你遲到喎。唔好意思，先嚟嘅時候撞到隻青蛙咁大。啊！青蛙殺人啦！青蛙殺人啦！你再份檔案啦，拎上嚟。嗱，呢個咧就係你個新嘅身份，陳虎，35歲，研究生學歷，職業係小區保安、送外賣、的司機，偶然間會喺天橋底算命。你無父無母，冇房冇車，冇女朋友，冇特殊癖好，而隻貓嗰隻。冇錯，編號08967特工陳虎。你今次嘅任務就係要潛入波蘭大街第一大幫派竹南幫，目標係搜集佢哋嘅犯罪資料，將佢哋一網打盡。嗱，佢係大當家高龍輝，非常謹慎；二當家陳龍非常狡猾，所以你要用真實嘅身份去接近佢哋。呢度咧就係個截頭記，你想揾我咧點樣揾？酒蔥、酒油、酒鹽、酒湯、酒麵、酒豬腳。不如我直接點個5算啦。你遲到喎。Sorry 啊，路仔哥，半路中途我救咗個 cosplay 傻仔。小朋友，打人係唔啱噶。哼！你知唔知我哋係邊個？我哋係孤蘭大街周劍鶴。佢睇唔起我哋，我哋喊。喂，你做乜蝦細路啊？嗱，生你聽我解釋啊。解釋？喂，你唔聽我解釋都算喎，仲要打我個鼻。我最憎係蝦細路啦！喂，你個特工嚟啊！喂！啊！青蛙殺人啦！青蛙殺人啦！你再張份檔案啦，拎上嚟。嗱，呢個係個新身份，徐江龍，35歲，小學學歷，職業係小區保安，送外賣，的司機，偶然間會做保達替身嘅。你無父無母，冇房冇車，冇女朋友，冇特殊癖好，連狗都冇一隻。呢個咪我本人？冇錯，編號08966特工徐江龍。你今次嘅任務咧就係潛入波蘭大街第二大幫派打碎幫。嗱，小心啊！佢係大當家謝富安，行蹤不明；二當家梅油叔，非常狡猾。所以你今次要用真實嘅身份去接近佢哋。阿嬸啊！好衰噶，日日都嚟食人哋啲甘蔗，又嗌人哋大嬸。我買甘蔗嘅，叫我甘蔗啊！甘蔗細佬初嚟報道，想開間麵館咁話，你覺得應該擺咩碼頭好啊？大碼頭啊嘛，波蘭街呢度咧本來就屬於盤古門派嘅，但係掌門死咗之後，三大徒弟就自立門戶，各佔一方。街頭咧就係大師兄謝富安嘅，叫打水幫；街尾咧就係二師兄高龍輝，叫做竹南幫；仲有小師妹徐鳳明，叫百草幫。不過就得間鐵打鋪同埋影音鋪咯。你想擺邊個碼頭啊？啤咩啊啤？打爆你個獎啦！中啤？中啤？點解竹南幫？咩打水波？咩事啊？咩啊？竹南幫？咩打水波？搞震！靚仔，你條甘蔗未拎啊？唔係啊嘛，又輸，唉，真係餐餐都係咁嘅。唔好意思啊，請問邊位係老闆啊？我係。哦，你係老闆，你好，在下陳虎，就咁嘅，我係嚟收保護費，3000蚊，麻煩晒。超油魔啊！你知唔知呢度邊個睇噶？呢度竹南幫噶，收保護費。嗱，唔好講粗口啊！呢度咁多細路仔，如果閣下唔俾保護費咧，在下亦都識得一啲拳腳功夫噶。功夫啊！又打髀啊！兩位小姐，早晨，你好。這裡不賣嘢。哦，我其實唔係嚟買碟嘅，冇人咁正經。其實就咁嘅，我今日係嚟收3000蚊保護費嘅。你講咩話？我話哪裡來的神經病啊！氣醒咯！兇殘啊！兇殘！
講呢條街就冇一個講道理嘅文明人啦。小朋友，驚啊你！你而家幫我揾竹南幫個大佬嚟，話我陳虎揾佢嘅，知唔知？對唔住，對唔住。華人呢？係佢啊！邊個俾你度打交㗎？啊？唔關我事㗎，係呢條滾腸話要收我保護費㗎咋。你係邊個啊？大佬，在下陳虎，我係畢業喺哈佛大學雙碩士學位，精通7國語言嘅。其實咧，我係想加入竹南幫，為社會盡一分力噶。你睇下，呢個係我簡歷。大佬你睇下。但其實咧，本人才高八斗，英俊瀟灑，亦都身高1.86米嘅。其實你睇我咧都識到個才藝噶。大家睇到啦，係嘛？所以大佬。求下你俾我機會我帶入你門下，同你講夠啦，明噶啦。其實你咁高學歷，唔使拜我哋門下啦。嚟而家咁，你先行前兩步先。擰轉面，走啦！哈佛大學啊！咦？喂，呢位兄弟，好面善喎。好似見過啊。我叫徐江龍啊。哦，江龍兄啊，在下陳虎啊。江龍兄喺邊度高就啊？唉，倒霉，真係倒霉。我本來適合打水幫，但係嗰二當家煤油蘇唔蘇我啊。乜咁啱嘅？我又係想入竹南幫啊。哎呀，但係可惜啊，我係才不遇。其實咧，我咁嘅。江龍兄啊，江龍兄。師傅在上，徒兒奉命在此。大師兄、二師兄業務纏身，所以派遣門下弟子梅有蘇、陳龍代為拜祭師傅。希望師傅在天有靈，保佑波蘭街4季平安，繁榮昌盛。咁耐冇嚟拍拖波，小雨標青咗喎。你係嚟食飯啦，定係嚟溝女㗎？你梗係過嚟睇小鳳姐㗎啦。嚟食咩？食雞髀。喂，小鳳姐你叫佢咩？冇大冇細，叫師叔。唉，嗱，雞髀我就唔食啦，一人一隻，唔好爭。多謝師叔。哥，這個羊肉包是我專門給你包的哦，你嘗嘗看啊。多謝師。喂，呢度咁多菜，你夾我嚿肉咩意思啊？喂，呢度咁多菜，我係要食呢煲啊！你冇聽到咩？小耀話煲俾我食噶。喂，蘇哥，你嚟食啊！喂，龍哥食，多嚿啦。不如先，冇嘅時候，就算你叫佢幫你，佢都照做噶啦。行啦，撩起你入幫嘅最好時候啊！但係由細到大都未做過壞事，我劣咯。你想唔想入幫啊？我想。咁你成日就睇住我冇眼神做嘢，我話咩你做咩 ？OK？即係咩小雨嘅羊肉煲會有蘇我嚟殺你㗎，搶咁我刺價㗎。而家即刻同我起身，如果唔係10秒之內我就殺咗你。10、9、8、7、6。小雨唔好意思啊，大佬，係你。對唔住大佬，我遲咗。你有邊位啊？在下正是梅油蘇嘅守護使者，你要殺佢，問過我先。好，睇下你嘅手快定我啲子彈快。
宙斯，咁你點啊？我要我我記得你叫徐江龍嘛？你仲在生嘅話，記得嚟打水波運我。我絕對會歸咗你。OK。哇，有幾好手尾啊！佢就係你之後嗰大佬。冇錯啊，下次到我幫你。你小心啲啊，大佬，佢頭先未問事。啊！江龍兄，你講翻冇問題。師叔啊，我同梅阿蘇都大啦，做過國王。係，你哋都大啦，我都老啦。你老睇唔出喎。我啲虞美文都出晒嚟啦。睇過，就算係虞美文，你都係全波蘭大街最靚嘅女人。衰仔啊！你咁口甜舌滑，做咩唔去溝女啊？溝緊咯。死啦！點解佢唔講嘢嘅？咁就好老土。死啦！佢係咪真係溝我啊？但係我當佢細佬嘅啫喎。太尷尬啦！快啲搵人嚟救下我啦！喂，打劫噶！嗱，唔好諗咁多嘢，俾晒錢出嚟。我揸槍啊！我俾5秒鐘時間你，5秒之內仲俾我見到你波蘭大街。多謝大哥大姐。死啦！救命啊！死啦！就嚟 kiss 到啦！太尷尬啦！快啲搵人嚟救我哋啦！大佬，我嚟啦！何方妖孽，竟敢傷害竹南幫二當家，速來受死！冇人嘅？啊，唔阻兩位啦，走先啦，拜拜。咪住，你留低啊！我收你做竹南幫兄弟。此話當真？當真？早晨，大哥大姐，細佬竹南幫陳虎啊！早晨，大佬，你似大佬多啲喎。我知你覺得我今日好靚。咦，大佬，話時話，我崗位喺邊啊？哦，你有崗位啊嘛？係啊。先抬起你個頭，再望你嘅右手面。啊，就係嗰度啦嘛。我會俾心機噶，大佬，多謝。俾心機啊！咦，你咪小強兄？我係竹南幫陳虎啊！大家今日一齊嚟做竹南幫嘅門神咧，多謝你。喂，出咗事啊！應該去做嘢。叔哥啊，而家先1個月啫喎，俾多個月時間我啦。我老婆上個月先入咗去醫院，呢個月我仔又翻大學喎，你知啦，要使好多錢噶嘛，我真係冇咧。咁話，你應承我噶喎，1個月賺50萬。錢呢？我真係還唔到咧，俾多個月啦。俾多1年你都還唔到啦，不如2年啦，下世還咯，係咪㗎？邊位入去你啊？不如2年啦，下世還咯，係咪㗎？邊位入去你啊？我最多咁啊，我今世做牛做馬都還晒俾你啊！咁又唔使你做牛做馬，嗱，呢間鋪俾我啦，好唔好啊？俾間鋪你唔得，我阿爺嘅阿爺留俾我噶間鋪，如果俾佢哋知道我阿爺嘅阿爺會整死我噶。咁你真係唔驚我整死你啦喎？我唉，唔好再講嘛！我真係還唔到啦，蘇哥，我真係還唔到，蘇哥。嗱咁啦，50萬，5隻手指，公平係嘛？我睇你，媽，我睇你嘅，媽，六哥，救我！真係每次呢個時候咧，都有啲咁嘅人出嚟喎。六哥，救我！收聲，好錢嘅。嗱，
欠債還錢啊，天經地義。阿龍哥你嚟咗咧，佢都係要還錢噶喎。哦，咁你唔使俾面我啊！要打要殺，悉隨尊便。不過你又係嘅，明知自己有老有亂啦，都走去借貴利。如果我係你咧，我唔10隻手指斬咗落嚟啦！冇，龍哥，我發誓，我以後都唔到噶啦，我真係以後都唔到噶啦！叔哥，我求下你啦！就食，佢係我哋竹南幫嘅，呢度係竹南幫嘅地頭。你哋打水幫喺度對我啲人喊打喊殺，係咪要同我單聲啊？你可唔可以一次性講晒你啲嘢咧？講完。咁你想點啊你？應該我問你想點啊，梅油酥？你諗盡辦法氹我往去借錢賭，我諗你唔係淨係為咗咁就買啩？喂，我淨係想要佢間鋪啫，邊個想要佢隻手指啊？我變態啊！梅油酥，你好嘢！你自己隻手腳嘥喺你身上面，怪我啊！嗱，廢話唔好多講啦，你到底想點？我諗下先，企喺度啊，隨時冧友啊，唔准走啊！咦，江龍兄咁啱嘅？咦咩嘢？有乜咁啱啊？今日竹蘭幫同打水幫開拖，我一定都犯你哋啊！我哋又冇講打打殺殺，嗱，我同你賭翻盤，我哋贏咗嘅呢間鋪歸我哋打水幫，你贏咗嘅50萬1筆勾銷。龍哥，我聽你嘅，如果你聽我嘅話，就老老實實還先我50萬。嗱，我呢度話3張牌，你揾到你咪嗰隻傾呢，我就當你贏。咁容易？咁我賭啊！喂，你已經食咗唔再賭嘅喎。最後一個，佢冇得救噶啦！你冇得救。嗱，我同你講下，你輸咗，唔好抵賴啊！你驚嘢啫？你。邊隻傾啊？呢隻，你確定係呢張？確定。冇理由嘅，呢啲明明係堅嚟嘅。你出錢，你肯定出錢。我出錢，我問過你要唔要換嘅喎。冇理由嘅，龍哥，你幫下我，龍哥。講你醒下好唔好啊？呢鋪牌你點贏都贏唔到噶啦！賭唔賭啊？賭我攔住我打水泡，我阻我做生意喎！賭到鋪啦！會有數，我哋同你賭。會有數，我哋同你賭。你有邊位啊？我係你老豆啊！你講咩？師傅，搞乜嘢啊？你就交俾我。聽我講，佢係波蘭街賭聖，你唔夠佢賭噶。賭聖，屌！睇我表演。喂，行我嚟！喂，行我嚟！嚟，起身！我俾面竹蘭幫，俾面龍哥，我同你玩多盤。呢度有一隻傾，你揀。就咁玩好似冇咩意思喎。咁啦，你隨便使，我嚟估。靚仔，幾有膽識喎！點啊？睇好牌未啊？點啊？睇好牌未啊？睇好啦！而家你後悔，跪低叩3個響頭，叫我聲爸爸，放過你。唔使啦，你直接嚟講到啲咩啦？咁啊，你贏咗嘅呢間鋪歸你哋竹蘭幫嘅所有，我贏嘅你哋大陸高龍輝嘅鋪我嘅，冇問題。夠啊！君子一言既出，
馬難追。係，我回郵所都唔係無賴嚟嘅喎，都係一言既出4馬難追。盡我情，而家唔講玩笑。我呢個人都唔會講玩笑㗎。嚟，我揀呢隻。呢隻唔係傾，呢隻都唔係傾，咁呢隻係啦，百無有數。呢隻係，你贏咗啦！你贏咗啦！真係贏咗！關你咩事啊？你贏翻間鋪啦！間鋪而家係我哋竹南幫嘅。呢度咁多位閒雜人等咧，就唔好喺度阻住晒啦。突然間阻住我哋財神爺就唔好啦，走啦！你叫陳虎係嘛？我記得你。好行唔送啦，走啦！喂，唔知好似係傾，由頭到尾都唔傾。富哥，可以幫我簽個名啊？可以。好嘢，我有富哥嘅簽名。阿心做咩啊？行路唔帶眼啊？小兄弟，你撞到人要講對唔住噶嘛？係富哥，對唔住，大聲啲啊！對唔住，對唔住，講多10次對唔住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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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同人執好啲嘅先好走啊！係富哥，收到，5分鐘內到。終於都做壞事，終於都做壞事啦咩？唔好意思，遲咗少少。梗係冇啦，我兜路嚟啊嘛。咁我哋開始。你好，呢個？你手機有冇電啊？不如我哋影張相。我哋識咗咁多年咧，都好似冇乜點影相。衰仔啊，越嚟越靚仔嘅。係喎，我知道附近咧有間新嘅咖啡店，攞嚟阿媽玩嘅，不如我哋搵日去試下。你唔係對貓毛敏感咩？冇啊，梗係冇啦。不如今日我哋，不如下次啊，我幫裏邊仲有啲醬。好啊，下次。鬼鬼祟祟，唔通見大佬謝富安？你是說開生日 party 嗎？怎麼就請坐兩個啊？係開 party，但係呢個 party 淨係對你。哦，大白天要點蠟燭，哎呀，點啊！願我會揸火箭帶你到天空去，在太空中兩人住，活到1000歲，都一般心醉，有你在身邊多樂趣。佢一定覺得我好靚仔。抵你一世溝唔到女嘅，實在太辛苦。
咦，江龍兄、陳富興，咦，你喺度做咩啊？食緊飯咯，基本上。食緊飯，你攞咗棍喺度食飯？呢個係顯微鏡嚟㗎，食物有細菌點擺落肚啊？你又教緊乜嘢啊？我喺度都係食緊飯咯，喺度順便研究下啲攝影技術咁啫嘛。喂，幹嘛？啊，家餐廳咁好服務嘅，送埋你出門口添喎。走先啊！唉，走先，走先，恭喜。喂，又係你啊，傑哥嚟啊！江龍兄，當我哋唔係火啊，少咩？得。咁啱嘅，算啦，就咁我咯。咁啱嘅，算啦，就咁我咯。我先唔覺得好食啊！好食啊，好飽啊，好滿足而家。咁我送你翻去。唔使啦，費事俾人見到。見到又點啫？我哋唔係偷唔係搶，有冇爬？哎，小月，今日真係好難忘啊！睇下吉他啦，咪睇鮮花蠟燭啦。喂，最緊要就有你同我。你同我什麼？你同我？我有喜歡的人了，我不喜歡你啊！我現在要回家，你不要攔着我。哎，你係咪中意陳龍？係啊，點啊？陳龍係唔中意你㗎。哎，小月，老生快樂，祝你百年好合，永結同心。小月。今日係咪煤油酥叫你跟蹤陳龍㗎？咁你跟咗佢一日，見到啲乜嘢啊？咁你記住啦，煤油酥問你嘅時候，你都係咁樣答佢啊。哇，做咩你？哦，你驚女人啊吓？哎呀！唉，你又係啲咩啊？問世間情是何，直教生死相許。食埋先，你先講啦。大佬，你為情所困，使唔使我過翻去兩夫啊？唔使，我要靠我真心打動佢。就靠真心，就靠真心。好啦，咁我祝你成功。老闆，唔該要一碗走葱、走油、走鹽、走湯、走麵、走豬腳嘅豬腳麵啦。做咩咁樣揾我？我有重要情報匯報。有冇發現到啲咩？發現到你個仆街竟然做咗陳龍嘅粉絲，仲支持埋佢同徐放嘅 CP 添。唔係啊，我話你有冇發現陳龍好似係個好人嚟嘅？特工編號08967，陳虎係早幾日臥底，揾唔到證據，仲理解敵人。喂，咁下一步你係咪做埋我呢個敵人啊？唔係，中南幫有本帳簿，裏邊記錄晒佢哋所有犯罪資金嘅流向。一周內你偷咗出嚟，交俾我。知道。啊，係啦。我最近發現打水幫有個人叫徐邦樂好可疑，佢四肢發達，頭好簡單，但係佢成日跟蹤我，好彩我發現。你話我哋使唔使將佢？唔好打咗邊，最緊要完成任務。明白。老闆，我要一個走葱、走油、走鹽嘅。喂！做乜咁樣鬧？我有嘢要匯報。琴晚凌晨3點鐘，我見到煤油酥喺度燒信，好彩我醒目，我攞到一封信俾你啊！做得好，有新任務。嗱，打水幫有本帳簿，裏邊收錄咗佢哋所有犯罪資金嘅流向。一周內偷佢出嚟，交俾我。絕對冇問題。啊，
喺竹籃幫裏邊咧有個叫陳虎嘅人，哇！佢蛇頭鼠眼，平時係拎個 pat pat 嚟行嘅。好彩我 pat pat 醒目，發現咗佢跟蹤我。我使唔使？唔好打錯邊城，要完成任務。哦，喂，老友，你哋係咪神經病㗎？錯啊，老闆，我哋係維護世界和平嘅英雄嚟㗎。英雄？神經病，神經病，神經病啊！打我啊！係你邊度出手嘅？去咗邊啊？阿大，尋晚賭贏你嗰條友，我哋起佢嚟，佢嘅陳父喺美國哈佛大學翻嚟，一級榮譽碩士畢業，仲精通7國語言，能歌又善舞。啊！嗰啲竹籃幫咁犀利嘅咩？連看門口都碩士生。係啊，大。嗰邊嗰個，新嚟嗰個啊！我啊，你攞廢唔講嘢，你咩學歷啊？我話差少少，初中畢業。佢9年義務都未讀完，學咩人出嚟行古惑啊？讀失成書就唔使出嚟行啦。惡嘴啊你！你唔識讀書，你都有特別嘅才藝啊！我特別窮，我特別蠢，我而家淨係想知道邊個仆街招你哋入嚟㗎？咁又唔係追究邊個對錯嘅問題係咪先？咁最緊要我哋呢個打水幫咧，又唔好俾呢一個竹籃幫呃落去。佢哋招碩士，我哋就招博士。阿大啊，咁我出幾錢人工俾佢哋？2500包成包住。仲有啊，你同我報翻夜校啊，學費我交，價我照批，乜唔到嘢嘅全部同我攔。阿大，你咪講真啊嘛？我似係黃兆威。嗰個陳龍係咩學嚟㗎？大學本科。咁你同我報翻個夜校。唉，喊咩氣啊？我唔講啊。你講。我唔講，講你又唔開心。講。好啦好啦，我都唔知你同竹籃幫鬥啲乜嘢。係，陳龍係靚仔過你，有型過你 ，fit 過你，但係你都有優點㗎。小雨唔中意你，係佢有眼光啫，唔關陳龍靚仔事㗎。乜你哋都咁覺得嘅咩？我要聽實話。係啊，我要同竹籃幫同陳龍鬥，而且我同你哋講，竹籃幫呢個地頭我就硬㗎啦，我要陳龍爛出波人命。驚啊！咁先我二當家，唔會有鬚㗎嘛。大佬有乜計劃啊？哇，條橋咁老土，你嚟啊！我初中未畢業。收聲，跟我做。喂，你寫去邊啊？喂，好急尿啊！快啲啦，冇時間啊！係啊。哇，我的楼！喂，为什么会没礼貌？我什么我很凶的。你你想怎样啊？谁变态？不是，一个字上吊死了，哎，过，两个字，蛇走，哎，过了。搞掂未啊你？咩樹喺度？以前唔記得佢知噶喎。哎，你們在說什麼？冇啊，我話呢度好大風啫嘛。哎，鬼祟祟的，你在幹壞事。哇，那意思我就快速下樓，馬先生。喂，大佬喺邊啊？知啊。哎呀，我搵翻細佬先啦。本在冇，本在喺邊呢？太大意大咯，唔好意思。好，快啲，食得。
大佬，喂，大佬，冇嘢嘛？喂，死咗係嘛？大佬。哇，胡油蘇就死咯！OK， 未死，係爭啲死。所以你而家想講，我哋啲僆去你度殺人放火，兼害埋胡油蘇係咪啊？好彩我發現得早，救翻我大佬出嚟。如果唔係擺你門口嘅就係一副棺材啊！你哋睇下，害到我大佬都唔知邊度半身不遂，哇！有流晒口水，話晒佢都係有為青年，見女又可憐。咁而家點搞啊？點搞啊？你哋點搞啊？全部唔好嘈！傑仔的而且確係竹蘭幫嘅人，佢琴晚突然失蹤，做過啲咩，去過邊度，我哋都唔知。但如果俾我知道呢件事真係佢做嘅話，我第一個唔放佢。傑仔，你係咪有嘢想同我哋講啊？講啊！仲有咩好講啊？我哋係人證，呢日人民人證物證俱在，仲想抵賴？咪係！就算係判死刑，你都俾個犯講埋最後一句說話啦。起身，講，龍哥我冤枉啊！我冤枉啊！龍哥我冤枉啊！唔好俾我估中，你更加想講，你乜嘢都唔知啊！我真係咩都唔知道啊！你係咪想同我講，尋晚食完宵夜之後，俾人捉咗入間房裏邊，而家先放翻出嚟？係啊係啊！跟住又想同我講，啲架撐唔屬於你嘅，你乜都冇做過啊！我真係咩都冇做過啊！咁即係話，你哋話我哋打水幫，屈你哋竹蘭幫啦？我冇咁講過啊！咁就奇怪啦，唔通我哋二當家自己冚頭埋牆啊？佢好明顯係一個局啦，我唔知佢想點啫。你而家想點啊？500萬，500萬，有錢賠錢，冇錢賠鋪。佢值乜嘢500萬啊？就憑我大佬英俊嘅容貌、強壯嘅身軀。你居然講埋啲咁嘅嘢嘅時候，面都唔紅一下，好嘢好嘢。傑仔，你老老實實答我，呢單嘢係咪你做？龍哥，我敢對住關二公發誓，如果係我做嘅，我死全家。火雞，你敢唔敢發誓啊？火雞，你敢唔敢發誓啊？我有咩唔敢啊？如果係我做嘅，佢哋死全家。哦，反正我全家都死晒嘅啦。好兄弟，蘇，我哋大人嚟噶啦，二當家都做埋，有好多嘢唔可以好似以前細個咁，咩都攞嚟講笑。望我哋身後班咧，可能佢哋會為咗我哋一句說話，命都唔要。仲講咁多廢話，有錢賠錢，冇錢賠鋪。老哥，少少心意，好好養傷啦吓。你當佢乞衣啊？你哋全部都係乞衣嚟噶啦！你求其捉條靚仔想屈我哋竹蘭幫500萬，你冇傻啦！好，你哋竹蘭幫落背為家，仲屈佢係乞衣？兄弟，打！小鳳姐，竹蘭幫佢哋得啦。我識咗煤油蘇咁多年，佢趷起條尾想屙屎屙尿我都知啦。你走啦，件事就咁算啦。算，一個話算就算啦，打到我大佬咁。煤油蘇，你自己講。我哋大佬話俾個面小鳳姐，我哋兩幫人飲過呢杯和頭酒，件事就咁算數。龍哥，唔係信唔過我哋啊嘛？大家自己兄弟，有咩話信唔信得過啫？你兩個咁無恥嘅？搞錯啊！佢哋由細玩到大兄弟嚟噶。你錯啦，佢唔係我兄弟，我兄弟喺後邊。仲同佢講咁多做咩啊？兄弟做嘢！都冇用。胡油蘇，你走。兄弟走。細叔。
小龍我走咯喎。再邊啊你？我諗住認謝富安做契爺去打水幫。你做咗咁我點啊？高龍輝咁睇好你，你咪去竹蘭幫咯。唉，唔好搞我啊！二當家位我唔做啊。你留低啊！二當家位你做。好搞笑啊你！唔係啊，兄弟，我認真嘅，我唔想你走啊。我今日諗住同你拜拜噶啦。咁我哋以後仲有冇機會一齊食薯條？可以啦，竹蘭幫同打水幫一條街上面，兩報道好多事情。咁走咯喎。咁好啦，我唔送你啦。做兄弟嘅，希望你得償所願。早做。拜拜。邊個？係我，係爺。你今日做得好好啊！趁住擺和流酒，氹下就飲下杯毒酒，趁住真氣大亂，然後出打佢重傷。可惜你受傷在先。對唔住，係我辦事不力。冇事。而家陳身受重傷，高龍輝又不知所蹤，竹蘭幫群龍無首，正係我哋落手嘅好機會。咁白草堂嗰邊點辦？你嘅小師妹徐鳳鳴好似唔相信我哋喎。唔使理佢，我哋只要揾一個同竹蘭幫不和嘅理由就得啦。記住，歷史係由勝利者所寫。係爺，咁接落嚟我哋應該點辦？你而家唔好諗咁多嘢，養好傷先啦，身體要緊。唔好走啊！梅油蘇走咗，大哥又走埋，唔通連你都要走？你隻手好凍啊！係你中咗梅油蘇嘅五毒神掌啊！好彩佢自己有傷在身，功力大減。如果唔係，你差啲死噶啦！小龍，我擔心你啊！小鳳，叫師叔。啊，大佬，其實唔好意思，諗住嚟入嚟問你有冇咩需要咁，阻住兩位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你兩個慢慢傾，我出去先。唔好意思。好，你坐低。大佬，我有樣嘢要同你交代。講啊！我要你打水幫嗰度偷本賬簿翻嚟。啊，大佬，點解要我偷竹蘭幫嘅賬簿啊？咁火雞咧？徐江龍，你又打得又走得，叫得你去，自然有我嘅道理啊！咁平時又話我蠢，蠢咧有時都係一件好事，聰明人咧甚至太複雜。咁叫讚我咩？阿哥，我知你唔識武功啊，但你夠醒啊嘛，你轉數快，除咗你，我搵唔到其他人。後面我都大佬。咁你而家即刻走，即刻去。打多啲啊！阿大放心啦，全部都係一等一嘅金牌打手。如果可以嘅話，留埋佢條命。呢個係大當家嘅意思，定係二當家你嘅意思啊？我嘅意思即係大當家嘅意思。我哋遇人殺人，於法殺法，咁就咩？無油蘇話賬簿喺2樓噶噃。阿虎，我咪叫你走嘅，你翻嚟做乜嘢啊？殺！你殺到嚟啊！匿埋先。你聽我講，如果我翻唔到嚟，你天光之後即刻去百草堂揾徐鳳鳴，佢去聯絡大當家，仲有即刻離開波蘭大街，以後唔好翻嚟。
如果你仲記得我嘅，冇嘢啦，匿埋。兄弟，保重啊！大哥，我街，個陳龍條命喺度等你嚟好啊！嚟啊！竹林幫二當家，都係不外如是啫。我街，我喺後面等你。四哥，係咪陳龍啊？打水幫得翻冇有鬚嘅一個，奇怪。陳龍你嚟咗啦？火雞落嘅手啊！你唔好睇我咁樣做二當家，我淨係嗰隻狗嚟噶啦！你試下坐我呢個位啊！你同我都係一樣嘅咋？哦，你咪過嚟殺我咩？陳龍你喺邊度？走鬼真係煩。走啊！四大傳無果，五運本來通，將頭流達人，有此斬出風。頂！每次去到最後關頭，都係重要人物走出嚟嘅。小龍，好耐冇見啦。大哥，你再遲啲嚟裝香俾我噶啦。你啲武功退步咗好多，如果僆仔打唔過，睇我啦。輸啦！我已經輸啦！滾！走！小龍，你趕得切翻嚟，咪就係我小師妹咯。唔知點解，我去到邊佢都知我行蹤。唔使望啦，佢嘅武功都退步咗好多，仲喺路上。大哥，歡迎你翻嚟。江龍兄，哇！你個頭做咩腫到隻黑毛豬咁嘅？俾人打咯！喂，你呢個咪山區老毛小熊貓，你啊真係俾人打啦！唉，而家啲治安真係差，差就梗噶啦！嗰條友唔好彩啊，俾我濕咗兩拳添啊！我又係喎，我仲咬咗人幾啖添啊！蝦完未啊？食乜嘢啊？一碗知啦，酒葱、酒油、酒鹽、酒湯、酒麵、酒豬腳嘅豬腳麵啊嘛，兩個都係嗌呢啲噶啦。你係邊個？你係邊個啊？我問你先㗎。你答我先。佢係邊個？我揾着佢家伙。冇錯，你兩個都係我派去特工。我知你兩個而家已經好疑惑，但一切都係上頭嘅安排，自有原因嘅。嗱，呢兩本咧假賬簿咧，你攞嚟交出。有咗真賬簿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展開最後嘅行動啦。而家係關鍵時刻，你哋千祈唔好穿崩啊！明白。哥，呢本就有派人喺打水幫偷翻嚟賬簿。咦，唔多喎。呢本賬簿係假嘅，我大師兄謝富安點知得咁少錢啊？大師兄個人咁蠱惑，點會將賬簿周圍擺啫？
算啦，唔好講佢啦。二師兄啊，你今次翻嚟會留幾耐啊？半個月啦，咁快就走？咁竹南幫點算啊？仲有你同小師妹嘛？我負責收屍嘅啫，其他嘢唔關我事噶。大哥啊，你唔可以一走了之啦！今次打水幫班人咁有野心，憑我一己之力，我冇可能壓得住佢哋。萬一我咩心情，波蘭大界一定會落佢哋手中。小龍，我唔怕老實同你講，其實我一早已經金盆洗手，唔再過門江湖人。今次之所以出手，都係因為情勢所逼。不過你放心，我唔會袖手旁觀，見死不救。咁你諗住點幫我？我哋竹南幫最醒目嘅兄弟喺邊度？就係佢。係啊。哈哈，佛大學精通六國語言。小兄弟，你學過功夫嘛？我學過啲功夫嘅都大東家。打幾拳睇下。好。正所謂人不犯我，我不犯人。人若犯我，我必犯人。打水幫今次來勢洶洶，謝富安功力深不可測，梅油蘇就深得佢嘅真傳，所以我哋今次絕對唔能夠輕敵。跟住落嚟嘅日子，我會傳授你哋一套功夫，叫做龍虎拳。呢套拳法係盤古派祖師爺獨創嘅秘技。呢套拳法嘅精髓，猶如龍騰虎躍，威震四方。大佬，我想問下咧，其實我係一個睇門口嘅，做咩？大當家覺得你天生異品，骨骼精奇啊！你要睇得出。雖說你武學根基尚淺，但你耳聰目明，身法敏捷，而且識得隨機應變，呢啲正正就係小龍所長。所以你兩人如果能夠攜手共修，必定能相輔相成，相得益彰。龍虎拳取龍之勇猛，虎之矯健。初時與龍潛深淵，形神聚氣，於無聲處聽經來，此乃龍游之境，講究嘅係內力嘅積澱、氣息之凝聚。繼而拳出如虎，勢不可擋，拳風呼嘯，猶如虎嘯山林，震人心魄。此乃虎嘯之威，展現嘅係外力之爆發，力量之極致。好，邊度似老虎？成隻病貓咁樣。今日嚟到呢度啦。嚟咯嚟咯，新鮮滾熱辣啊！嗱，呢啲糖水咧就我親自整嘅，呢啲糕點咧就我老婆整嘅。無論如何，你哋三位都試下。咁客氣啊，老王。使咩咁講啊？冇你，我都冇機會喺個廚房度表演下我啲廚藝。哦，仲要多謝虎哥，冇虎哥嘅，我基本就冇機會攞翻間鋪。要多謝多謝龍哥啦，係佢叫我將間鋪頭俾翻你噶。咁樣？哦，多謝龍哥，多謝龍哥。你冇多謝我住，每個月收翻你500蚊租。呢個唔係問題，其實好多街坊都知道噶啦。我哋冇錢，都係你借俾我哋嘅。呢啲叫投資啊，老王。費事你發一達啦，我收息添啊。吓，仲要收息噶？你唔使聽佢講啦。小龍呢份人咧最怕人讚，你一讚佢咧就係周身。多謝龍哥，多謝虎哥，多謝幾位師傅，仲有幾耐啊？好快噶啦，等我睇埋呢本書，仲有200幾頁。啊！你過嚟睇下。喂，大學生，我寫嗰啲字咁樣衰嘅。喂，梅油蘇啊，我係二師叔啊。二師叔啊，頭先個飛鏢你掟啊，係啊，寫乜嘢啊？一個字都睇唔明喎。哦，咁嘅，阿契爺咧就知你翻咗嚟，仲要將呢個龍虎拳法咧傳埋俾陳龍同陳虎喎。咁你知噶啦，契爺不嬲知師傅偏心於你噶啦。咁你而家仲要傳埋拳法俾你喎，所以咧契爺咧想10日之後咧叫我同阿火雞咧同你哋決一死戰。嗱，
輸咗嘅躝出波蘭街，自廢武功。係咁啫係嘛？你打個電話嚟講聲咪得咯。少少儀式感，冇傷到你啊嘛。冇嘢啦，得閒飲茶啦。啊，好。收嘅時間實在太短，真係卑鄙！阿虎先啱啱開始你龍虎拳法，冇可能打得贏火警無油鬚嘅。去邊啊？冇，諗住執嘢走啫。唔使驚喎，我有一靈丹，叫做逆天增功神丹。此丹可以令你喺短時間內功力大增。煉製此丹需要10日時間，你哋按計劃好好練習。我去準備一下。以刀氣刀，氣刀力刀，力透風，咁先能夠發揮龍虎拳嘅最大威力。好，唔該，我陪你練。呢下咪中咯，你要擋啊嘛，再嚟，嚟，擋，上邊咧，你擋下邊唔擋上邊嘅，隻手要擋翻上嚟，抽翻上嚟啊嘛 ，OK， 再嚟，呢下咪中咯，你要避啊嘛，我避係點啊？避啊嘛。龍虎拳法精妙之處在於龍虎合一，意氣相通。你必須將兩者融為一體。此拳法有龍之威猛當勁，亦不失虎之靈動飄逸。紅眼先啦。小虎，我兩兄弟有今生，有來世。聽日冇錯啊！聽日收網行動，就憑2本帳簿？唔止，其實我兩個幫會咧，我都拍咗我底好多年噶啦，攞咗好多料噶啦。果然真人不露相。想當年咧，乜唔講啦，最緊要聽日兩大幫派聽日咧都會打個你死我，我哋咧就天降神兵，將我哋一網打。陳龍陳虎，係你哋今日要代表竹南幫同梅有蘇火雞佢哋打擂台。有冇信心？冇。好，我都冇。不過你哋仍然都要拼死一戰，為自己，為咗竹南幫嘅兄弟同埋波蘭大家街坊，有冇問題？好，你哋去啦。大當家，我想問下你係咪有啲嘢唔記得咗俾我？好似嗰啲咩翼咩天咩？得，你轉身先啦。得啦！哇，3粒咁多，1粒而家食，上擂台之前食1粒，最後1粒緊急嘅時候食。係咪心理作用咧？我覺得而家個人精神咗，大隻咗，自信心翻晒嚟添，仲好好打啊！竹南幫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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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竹南幫！小龍加油啊！小虎加油啊！我等你翻嚟啊！我兩兄弟有今生，有來世。我哋今日嘅比武係3盤2勝，輸咗嘅要離開波蘭大街同埋自廢武功。同埋我哋今日要特別鳴謝駐場醫生小魚。冇有蘇，你做咩燒咗竹蘭幫本數簿啊？個數簿假㗎。契爺講咗啦，呢場比賽你輸咗嘅話，以後都離開打水幫。好心你一把年紀就唔好做人契女啊！好過你一把年紀就要瞓街啊！你上先，你打完我再上。恐怕你連上場嘅機會都冇啊！小虎，你而家已經增加咗20年功力，完全唔需要怕佢。係我啊！
唔再呃佢啦。嗰粒真係神丹嚟。小虎，以你嘅實力真係唔夠佢打㗎。大佬，你行埋一邊先，我已經陣間整親你啦。弟弟，姐姐會對你温柔啲噶啦。姐姐，我中意粗暴啲嘅，嚟啊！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第一回合，竹籃幫勝。大佬，唔覺佢真係贏，我都估。第二回合你上，我唔好意思，力度如何啊？繼續上面，好，又話打上面嘅，呢兩條友搞乜啊？哇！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第二回合，打水幫勝。竹籃幫打水幫各勝一局。第三回合，決勝回合。陳龍、陳虎，你哋兩個一齊上。我想睇下係你哋龍虎拳犀利啊，定係我五毒神掌犀利？真係一對龍兄虎弟啊！竹籃幫果然係臥虎藏龍之地啊！二當家陳龍有擔當有義氣，呢位小兄弟陳虎有頭腦有身手，膽量添，果然係臥虎一隻啊！陳虎係臥底？哇！你有冇搞錯啊？阿虎，我問你，我係咪有今生？有來世。我唔理你係邊個，你永遠係我好兄弟。大家定靜，一人做事一人當。相裏邊嘅臥底係我去當龍，亂噏，分明就係陳虎。我跟蹤過陳龍，亦跟蹤過梅油蘇。你冇諗住喐我啊！我有晒你哋嘅打命啊！大師，清理門戶係貴邦嘅內務，不妨等你比武完成，大升你翻去再慢慢處理啊。二師弟，咁耐冇見，你都係咁乞人憎，係嘛？大師兄，你仍然都係咁陰狠毒辣。我呢一世人最後悔嘅嘢就聽咗師傅講同你食跟蠶豆。我知，我殺咗你，我都會死噶嘛。師兄，我見到你咁唔開心，冇咁得戚，我殺你唔到啫。我嘅徒弟可以殺死你嘅徒弟，以示我心頭之憤。大師，你癲咗啊？大哥，點解佢會有逆天真功神丹嘅？佢個粒係真，食咗之後，瞬間會將功力提升40，但係逆天而行，
代價非常之大。咁狠毒，會有數，個個睇小你，我唔會，我包保你一定會。兄弟，上！二龍一虎，剛柔並濟，既有龍之道，不失龍之義，動之相互，各自你玩滾！食啦！條女及緊你喎！我哋品靚度食飯。你講乜嘢啊？你頭先嗰句咩意思？我話上頭就到啊！我唔想你哋受傷，我想你叫竹南幫啲兄弟。你上頭係邊個？淨係得盧仔一個人先知。原來你一直呃緊我。你信唔信我一手捏死你？我信，但係你係陳蒙，你唔會咁做。咁多位兄弟，我有嘢同大家講。解散竹南幫。點解啊？由呢刻開始，我唔再係二當家，你哋亦都唔係竹南幫嘅兄弟。我陳龍做過嘅所有事，同你哋完全冇關。你哋都唔使望我啦，我都已經唔係你嘅大當家。天大地大，任你跑動，邊度都可以。兄弟們，保重。師傅，知㗎啦，為咗着你。我走啦。幾秒鐘啊！你都係。師傅，好耐冇見啦，你好嘛？我哋三個喺你走之後，鬧嚟鬧去，好彩都冇邊個打死邊個。可能大家都幾好，大家有工開有飯食。相信以後解散咗竹南幫同打水幫，應該會更加好。我睇就未必。師兄，師兄飲茶。二師弟，師傅都唔好講，何必仲裝模作樣假惺惺啊？我而家嚟問，
你要解散中南幫，點解你攞我哋打水幫嚟墊師弟？師兄，我都係邊會諗到而家仲有人用卧底招咁老虎？好一個受害者啊！你夠膽當住師傅面前話你唔知道幫派裏邊有卧底？師兄，我唔敢飲，飲完行出呢度。如果我話解散兩個幫派係為咗大家，當住師傅嘅面，我高龍飛咁講，師兄，你一直喺度揾多幾師傅先有嘅事交咗。交明，如果救你，就等於而家解散兩個幫派。你而家唔明白，將來你會明白。最憎呢啲咁嘅，講一半就唔講一半，喺度故弄玄虛，故意安排伏筆，你自己玩晒佢啦，我唔玩啦。師兄，當年師傅呃你食嗰粒銀針頭，唔係擔心你會殺咗我，係怕我唔殺。點解你仲喺度嘅？我一路都喺你後面跟住。仲有我，有我，我話俾你啦，係喎，我坐喺上面。喂，點解冇行動嘅？哇，邊度埋你講㗎？叫佢出嚟！咩啊？佢嚟咗。應該係